幾日之後咧，呼吸得好啲啊，真係好啲。係咪啊？但係要好大決心啊，係咪啊？初時都幾辛苦嘅。初時幾辛苦戒幾次啊？戒幾次，但係唔緊要，最緊要有恒心啦，同埋為咗身體嘅情況啦嚇。咁嗱，其實咧我知道咧，你即係好活躍啦，退休之後都有好多嘅義務工作嘅，你都曾經得過咧，即係好多咧長青獎啊、義工獎啊，係嘛？咁其實點解咁有興趣做義工㗎咧？嗱，我覺得自己已經係老咗啦，如果唔做嘢咧，好似戇居咁啦，咁啊不如繼續做啦。年紀大又冇人請㗎啦，咁啊為佢做義工咯。越做就越好興趣啦。點解咧？幫到自己，又幫到人。幫到自己。嗱，點解幫到自己？起碼自己嘅人開朗咗。你教人嘅時候，你又發覺自己好多嘢都唔識嘅喎。係咩？要繼續去學喎。即係可能人哋有啲問題會問，係啦，阿郭 Sir 啊，即係呢個點解會咁嘅咧？咁就咦，咁我都係睇睇，然後跟住話俾你聽。你越學越發覺自己識啲嘢少，就越想去學。係。做下咧就好有興趣教人，越有興趣教人，你越想去學。點解多人問啊嘛？係。有時有人問啲嘢，自己真係想都未想過嘅。咁咪即係有個動力咯。係。我點樣去諗呢樣嘢出嚟？點樣去做呢樣嘢出嚟咧？咁自己又想辦法去學咯。冇錯。去研究咯。就係咁樣嘅路。咁我諗你教下咧，即係覺得咧教出個樂趣啦。係。咁亦都可能因為咁，亦都參加咗一輩好似網維師計劃啊呢啲咁樣啦嚇。咁但係我想問下，譬如話咧，因為嗰個年紀大咗啦，相對嚟講，始終個體能啊各方面咧嚇。咁會唔會你都會恆常會做翻啲運動？有。我聽日朝頭早咧咁啊起身啊跑下公園。即係實運啊？係啊，喺度行步行。佢就唔係話跑步嗰啲，喺度步行，幫舒展下啲筋骨啊咁樣嚇。咁啊行15分鐘啦，15分鐘左右啦，咁就去搭車啦。咁就去啲社區度，自己去邊度做義工嘅就去邊度啦。每日都會㗎。我就都習慣咗㗎。哇！呢個就係你每日要做嘅習慣。哇！係好好喎。係啊。咁你每日個即係其實個人有一個精神嘅寄託啦，係咪自己做完就係運動之後，跟住又可以去同人哋一齊分享啊、參與啊咁樣啦嚇。咁但係譬如話咧相對嚟講，生活咧會唔會個規律性要求高咗啊？一個習慣。咁我每日都係咁嘅時候咧，譬如一個星期嚟講，有啲時間咧就同啲朋友去打下golf啊。咁啊，即係3幾個朋友入埋一齊去玩啊，消磨好開心㗎。咁啊，有次咧，我睇到報紙咧，咦，又講話呢啲易筋經、易筋洗手經，我諗係試下啦，又去，之後打住可以學問啦，佢又收我咁啊，又去學。即係一個追求學問啊，不斷咁樣，希望自己無論身心方面咧都可以即係健康嘅。係啦，希望知多啲，了解多啲。令佢自己更加開朗。你時間唔夠用，休息嘅時間會少。嗱，我哋年紀大咗啦，睡眠時間唔使好多嘅，有得6個鐘頭都好夠，好足夠嘅。好足夠嘅。喺呢方面你自己都會要求自己一定有規律。係啊。飲食啦，飲食節唔節制。飲食我哋就食唔多，就餐數比較多。係咪啊？係啊。咁啊，消化會好啲。好啲，好啲，係啦。嗱咁其實咧，我見你即係要求好多，譬如同人哋分享啊、學習，咁會唔會你其實都幾計較個成果咧？因為譬如我教人哋，我梗係希望學識嗰樣嘢啦。佢個問題，我哋希望揾到答案啦。會唔會最大嘅樂趣係嗰個成果咧？呢個好緊要㗎。你教一個人，你教識咗佢啦，佢明明唔識嘅，完全唔識嘅，你教到佢識啦，你自己好開心。係。好開心嘅。係啊。我因為好特別啲嘅，我個人就係。我希望教到你，你去教翻人。哦，一齊個分享。係啊，係啊。即係我嘅方式就係咁。我教咗你之後咧，希望你去教翻人。點解咧？即係每一個長者咧，有佢唔同嘅經歷，有佢唔同嘅知識。如果大家集埋啲心，哇！好大嘅力量。好大嘅力量係嘛？知識豐富啊，社會好搞掂落係。係啊。係啊。係啊。咁同埋流傳落去，我覺得都好嘅。好啊。因為我哋啲學識咧，全部都係可能喺上一代
流傳落嚟㗎嘛，係咪？係啊係啊，郭老師，點解你唔知添啊？我哋想學下嘢啊，仲有佢個小朋友咧好細個㗎，係啊，你教下佢剪好似即係學下多啲整好啲魚啊，咁日啊啲魚啊，係啊，多謝晒上嚟我哋傾偈幾個禮拜都非常感激，呢個寶庫我哋要保留喺度繼續學多啲嘢。係啦，下個禮拜再見，開心樂見，拜拜。拜拜。